呢度，哇！呢度成班市政，同埋咧佢就係、佢年30個俾咩？俾嗰啲俾啲小販打完咗之後咧，佢依家叫警察跟尾。嗱，佢一係拖住垃圾桶執嘢，係啊執，唔係執，係啦。市政推住啲垃圾，見到貨就執啊，好得意啊！見到就執啦，見到就執，繼續啊！佢話繼續執，一見到就執，見到就執啊！睇，個市政佢精啊！今次叫埋警察跟住咧就會好啲，睇幾多日市政，警察喺後邊跟住，警察穿埋防刺背心，全部跟住晒，係嘛？咁啊咧就可以安全啲，同埋咧就唔使俾人哋搞嘅意思啦，嚇！好多警察，睇下先。警察向後邊跟住，係嘛？今次唔會打啦，係嘛？得。呢個時候夜晚，今日呢兩日都做唔到生意，成日俾你趕。跟住俾你趕到晒。警察喺後邊啊！話今次叫話警察係嘛？警察先有力噶嘛係咪？哇！你同佢打交啊，同啲喺菜檔打交係嘛？警察後邊跟住，今次話你仲唔死，冇運行啦係嘛？恭喜發財啊！阿巴基斯坦嘅朋友話：恭喜發財，Happy New Year 喎！恭喜發財，喂，差佬跟住尾啊嘛，係啊，搞唔掂啦！冇警察跟住好啲係嘛？好啦，我哋冇乜嘢啦，係咁一年㗎啦，好快一年㗎，警察後邊跟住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先。冇咩好玩。警察多過市政係嘛？呢家幼稚及興喎係嘛？全部警察嚟呢度。人又多過人。好啦，我哋冇嘢啦。好，我哋睇下先。警察多過人。好啦，我哋到呢度為止啦。我哋未收好檔啊，大佬係嘛？今日唔俾嗰啲小販同佢打完交之後，佢唔俾你擺嘅。我哋有牌嘅，冇乜問題，係嘛？係啊，執晒，全部執鳩晒。好啦，我哋收好檔先講。我呢個啲鋼琴啊打鐘，阿李紅喺度，李紅。喂，有冇嘢講啊？你有冇生意今日？係咪？李紅有冇生意？李紅都唔出聲啊！李紅擺嗰啲，李紅買過嗰啲超人翻，超人都冇掂。佢要擺喺我車底下邊嘅安全啲啦，擺出嚟佢又話擺出嚟。呢度好麻煩。今日趕咗幾次啊，嚟咗2次趕。跟住我俾個台底佢擺就好啲啦，冇台底擺點搞啊？係嘛？好啦，我哋差唔多啦。成班警察多過市政係嘛？上次俾人打完咧，跟住揾市政幫手，係好大鑊。睇唔睇到啊？成班警察喺後邊跟住，着晒防刺背心好似打仗咁啊，係嘛？勁啊係嘛？由治及興啊，呢個唔死都唔得啦，係嘛？飯都冇得食啦，仲喺度搞咁多嘢出嚟，係嘛？真係大鑊。唔好講啦，係咁先。我哋收機，唔好講先，係嘛？我收機。李紅嗰啲嘢擺晒呢度，佢又賣到好多嘢嘅。李紅賣到嘢嘅，李紅賣好多嘢，呢啲工具。呢個琴就滴聲響，喂，係咁先，拜拜，係嘛？係咁先啦。李紅都冇晒心機，見到市政嚟走咗去啦。係咁先。